你媽別膚淺，喺粵語裏邊最地道嘅係乜嘢咧？即係聲調嘅變化，好似錢呢個字咧喺金錢裏邊係讀本字音錢，但係喺冇錢裏邊咧就變成第二聲錢，拖鞋就變成拖鞋。嗱，招式，你話呢個點解咧？喂，哥記又嚟揾我吹水啦，係嘛？嗱，呢個變調嘅現象咧，唔係廣東每個地區都咁樣喎，粵西就唔係啦。我哋聽下嬌姐係點講嘅。我打死我都冇肯同第二隻男人睡過。你恨手啦你！唔會同你住咯。嗱，你聽到啦，頭先嬌姐係講男人，粵西地區係會發本字音嘅，男人、女人、窗簾、黃豆。但係我哋廣州、佛山同埋香港、澳門地區咧，就會有呢個聲調嘅現象啦，會講成係男人、女人、黃豆、窗簾、拖鞋。點解會有咁嘅現象咧？因為咧呢啲低音嘅字啊，如果你升 key 讀嘅話咧，會顯得更加響亮嘅。呢個係一個約定俗成嚟嘅。例如我再同你舉個例子啊，馬克西姆啊，你貴姓啊？咪姓袁咯。嗱，你係姓袁噶嘛？袁呢個字係好低音噶嘛，所以咧，如果我要叫你劉遠嘅話咧，我哋唔會叫你老袁，而係叫你老遠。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我男人老狗，你叫我老遠，你咪想玩嘢啊你啊？喂，係老遠，唔係老遠啊，哥記。點解會有咁嘅現象嘅咧？嗱，假設你係企喺馬路對面嘅，如果我叫你老袁，咁低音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但係如果我叫你老遠，咁你咪實聽到咯。所以咧喺粵語入邊，如果你個姓啊係低音字嘅話，例如姓陳、姓楊、姓黃，我哋會叫你老陳、老楊、老黃。咁你姓袁，所以咪叫老遠咯。我全名咧叫馬克西姆。嗱，不如咁啦，學你話齋，我呢個名唔使變調啦，你啊直接叫我老母咪得咯，係咪？咁先係啊嘛。嗱，老母嗱，揚上聲係嘛？揚上聲聲調響亮得嚟咧，又不失呢個親切感喎，係咪先？啊，招式係咯，咁我咪叫你老母咯。其實叫你老母啊，真係幾好聽噶噃。啊，仲有啊，如果叫你老母咧，你好啦喎，唔喺度粵韻風華喎。頭先嗰兩個咧過咗去，我唔理你咪算咯。連續講3個你老母，你老母啊！講下笑啫。不過我要糾正一下嘅就係啊，呢種升 key 變調嘅現象，只係用於低音嘅姓氏，例如姓陳、姓楊、姓黃，唔會用於人嘅人名嘅。所以你馬克西姆依然都係叫馬克西姆，唔會叫馬克西姆嘅。但係為咗更加禮貌親切嚟稱呼你咧，我哋可以用英文打招呼嗰個 hello 嚟稱呼你噶噃。所以咧，我哋就可以叫你馬克閪佬啦。去，沒聽說過，你這都什麼亂七八糟的？那罵街像話嗎？你這都什麼破名了？你這個。